炒個蜆同我講有排，即係廣州咧得。Hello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2樓有食神 Hunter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呢款文蛤點樣炒好食咧？屋企家常嘅話做法就係俾呢啲料頭啦，兜一兜炒一炒就 OK 啦。有啲咩細節嘅話，一陣間同你講。嗱，首先咧買翻嚟嘅話就要俾啲鹽水浸一浸佢，等佢吐一吐沙，再洗一洗面頭嘅邋遢嘢啦。咁啊，互相追一捽佢就會乾淨噶啦。嗱，喺煮之前咧就要較一碗汁，喺視頻嘅旁邊就有配方喺度噶啦。熱鑊放凍油，先俾啲薑絲、葱白，先爆一爆香佢先。有做法咧，啲蜆會焯一焯水嘅，咁我就覺得個爐夠猛火嘅話就唔需要焯水啦。好，緊接住就係洋葱。又係最後尾先放少少蒜蓉，放一半嘅辣椒圈落去先，要有啲辣椒嘅香味。好啦，喺最大火嘅時候就放啲蜆入去炒，一定要全程大火，如果唔係好多水啊。好，就喺呢個時候放多啲料酒，吸埋個蓋，等佢焗一陣間。因為有人話咧，焯咗之後佢就唔鮮噶啦，即係啲鮮味會流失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就唔焯水，直接炒到佢夠。中途反一反佢，再吸翻埋。等佢入一入嗰啲料頭嘅味道先，睇佢有冇窿睇煙就知噶啦。呢啲係水蒸氣。炒個蜆同我講有排，即係廣州咧得。嗱，一滴水都冇放啊，佢自己會有水出嚟噶啦，所以一定要夠猛火。最後嘅最後就將呢個預先調好咗嘅汁放落去，多少啊悉隨尊便啦。冇計啦。最後尾冇九層塔就放啲葱花，再放埋另外一半嘅辣椒圈，好搞掂。最後尾少少花椒油，關火放。正到爆啊！最後尾滴咁多花椒油嚇，收工上碟。可唔可以直接一嘢過咧？嚟啊！大排檔都係咁樣樣嘅咋。嗱，呢個大排檔版本嘅炒文蛤就教俾大家啦，返屋企試下咯喎。點讚完之後落貨，拜拜。